天南地北無所不談，烽煙四起。烽煙四起喎，何生唔好玩自拍字，我講。sorry。我哋呢個多倫多嘅網台，乜拎翻嚟先？我等陣講。哎呀，而家冇手機點可以出街啊？係啊，嗱，你哋而家上去睇睇啊！我已經拍咗2條片上去㗎啦。嗱，講開咧，即係我都明白咧，你俾人插咧，其實咧係即係好慘嘅。如果你係一個負責任嘅人，你就唔應該喺個沙堆度建立你嘅堡壘。做議員咧就係淨係俾人鬧咗。議員如果咁唔好做，你走去做咁，你咪犯賤。你未爆出嚟啫，可能你炒佢都未定嘅喎。佢個吸引力大啲。我哋下次啊揾阿何太再嚟傾傾嘅。好，記住啦，如果想睇我哋呢個烽煙四起嘅話，就喺你個 YouTube search Fung Voice FUNG VOICE， 咁啊 search 到之後咧就可以睇之餘咧，記住 subscribe 喎，亦都係同我哋宣傳1傳10，10傳百，令到我哋成為咩話？就係多倫多第一嘅網台。係。天南地北無所不談，烽煙四起。